其實咧，我曾經諗過咧，將呢個手鏈免費送俾大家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做生意人啊嘛。但係後來我發現有一樣嘢，免費嘅嘢，好多人唔會珍惜嘅。我見到有啲人戴幾日，可能掟唔到㗎啦，或者沖涼嘅時候都戴住佢。咁其實對呢個手鏈真係唔尊重。咁我喺度諗，我咁樣做啱唔啱咧？手鏈用咗好多心機同埋能量賦予喺入邊，為咗呢條手鏈可以長期喺大家嘅旁邊，隨時可以幫到大家。後來我都係諗定喺呢個價錢裏頭，呢個價錢喺香港嚟講根本都唔算係貴嘢。我好記得咧，上一次嘅演講會裏頭咧，有一位我哋嘅 fans 好遠嘅地方坐飛機嚟，我好記得呢個 fans 見到嘅時候，幾乎佢真係一見我就擁抱，但係佢嗰種擁抱走埋嚟啊，當佢嘅眼神望嘅時候，啲眼淚水想出嚟嘅時間，我而家講我都仲覺得佢當時個感情係點樣，我係感覺到佢嚟到想同我講一啲嘢。佢講俾我聽，佢因為個家庭又跟住銀紙，又跟住全部都係我正話所講嘅嘢，令到佢咧曾經有2次想輕生，但係佢買咗我哋呢條手鏈。佢記得我教佢，當佢最唔開心、最唔舒服嘅時間，點樣揸住呢條手鏈，將佢唔好嘅負能量同埋唔好嘅心情喺呢度宣洩出去出邊。佢2次最困難嘅時間，佢都係揸住呢個手鏈，將佢最唔開心嘅喺呢度告訴呢個手鏈，俾佢宣瞞咗出嚟。2次打消咗佢2次想結束自己生命個念頭。我做咗娛樂咁耐，我總係覺得，如果我做一啲嘢俾人哋，人哋可以攞到呢樣嘢幫到咗佢咧，呢個功德係無限嘅。你以為我係做緊生意，其實唔係，我係將一啲福氣嘅願望、能量嘅願望交俾你哋。喺呢個手鏈裏頭有一粒珠，呢粒珠咧即係我自己嘅標誌，好重要。呢粒珠係當第一粒珠。當你嘅心情真係好壞嘅時間、好曳嘅時間，你可以將你個故事甚至一啲啲嘢喺由呢粒珠開始一路數落去後面嘅，就將你嘅故事、將你個心中唔好嘅發泄出去。啱啱嚟到呢粒珠嘅時間咧，就證明你啱啱練咗1次㗎啦。一做嘅時候連續做7次，練你7次，我可以講俾你聽，你嘅心就平靜。我哋呢位朋友呢，就係因為咁樣，佢用到呢個平靜，睇上嚟好似好簡單，但係亦都算複雜。只要你用心去做，你就慣啦。你唔好當佢一條普通嘅手鏈，用價值去比對嘅。你係應該知道我個初心用緊呢個係對你哋有咩作用，係無價㗎。有啲人會問，既然師傅你講得咁大方嘅，點解你唔將佢送俾人哋呢？嗱，我可以講一樣嘢，好多嘢嘅設計同埋我哋嘅團隊好多嘢要幫你做解釋俾你知道，佢係有個花費嘅。但呢個花費上嚟講呢，唔係一個重要嘅。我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俾人哋知道入邊嘅嘢對佢有咩幫助。我從來冇去諗過我賣咗幾多喺度，我只不過係做翻我自己應該做嘅嘢嘅啫。師傅一個修行嘅人，求一個係功德圓滿嘅啫。幫到大家，其實係積累緊我自己嘅功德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啲嘢係比我賺幾多錢更重要。所以我點解咁用心去做呢個百佳手鏈？我希望大家戴咗呢個手鏈嘅時間，再遇到金錢啊，甚至係婚姻嘅煩惱，亦都好快咁樣走翻出嚟。其實每一條手鏈，我要將我嘅能量同埋我嘅智慧已經傳授落去。當你自己感覺到真係好苦悶嘅時間，你就將你條手鏈攞出嚟，記得諗住師傅教你嘅嘢，喺你嘅心中默默咁樣訴訟出去，你好快感覺佢嘅能量。如果你對呢條手鏈係感興趣嘅，嗱，你可以點擊下我哋呢個鏈接，同呢條手鏈結緣。希望每一個攞到呢條手鏈嘅朋友都可以平安順利，煩惱盡消。